好啦，之前去咗天科人生，咁今次咧就嚟咗 Starbucks 啦。因為咧我就想啲咖啡，咁我就會覺得咧天科人嘅咖啡咧始終都可能差少少嘅，咁所以咧今日就嚟咗 Starbucks 啦。咁其實 Starbucks咧就反而咧度度都有嘅，香港啊全世界都有嘅。咁呢度咧呢個多倫多嘅 Starbucks 我諗同香港咧分別其實係唔大嘅，都係咁嘅啫，都係 Starbucks 嘅咖啡啦。Starbucks 啊，我買咗個 Starbucks 杯，咁跟住梳化就可能舒服啲，你睇佢張大梳化，我就坐咗呢張咁嘅大梳化度啦。OK，對面咧就擺咗個書包 OK，另外一張就我自己坐住。咁啊環境啊都係差唔多啦，啲人傾下偈咁樣啦。咦，有張空台，係啦，咁啊咖啡我覺得幾好，呢杯咖啡咧係都係過6到，咁即係大約係香港幣10蚊或者11蚊。咁啊，我唔記得咗香港價錢啦，係咪應該平過香港？香港11蚊買到杯 Starbucks 咖啡最平嗰杯，好似係文德，大家話我聽。因為我真係唔清楚，因為我好少嚟 Starbucks，因為我好少飲咖啡，但係因為今日比較有啲攰啊，做咗太耐嘢，今日有啲攰，咁所以就要咖啡睇嚟實。咁呢度幾好嘅，飲下咖啡，睇下書，坐下係好舒服㗎。哎呀，屈咗添。好，多謝飲啖咖啡先啦。Starbucks有一樣嘢好咧，嗰啲咖啡就係咧。佢唔係話特別香，亦都唔係話特別濃，但係有樣嘢我覺得咧，其他或者呢度有其他咖啡鋪頭啦嘅品牌啊，咖啡好多人都知道攤凍咗咧，呢個咖啡係會變酸嘅，但我覺得 Starbucks 嘅咖啡咧係冇咁容易變酸嘅，有陣時即使我擺咗喺度半個鐘頭甚至9個字咧，個味道都仲仍然可以嘅，但超過咗8、9個字咧就真係唔得啦。但有啲咖啡咧。有啲有啲比較優質啲嘅咖啡品牌咧，聞落去係好香嘅。但係咧，我試過咧，擺咗去3、4個字之後咧，就開始個味道急劇下降。所以咧就如果俾我揀咧，有時慢慢咁去飲，慢慢咁去品嚐咧，我都係會飲一個 Starbucks 嘅咖啡。幾好。係啦，呢個就 Starbucks 嘅 logo 啦。好，咁我今日又都講咁多先，下一次再講下。